呢個大富豪呢3個字係一個國際品牌，仲有全香港人應該都冇乜邊個唔識。咁我哋冇理由將呢個 IP 去消失咗佢嘅。咁但係我哋改變咗個營運模式，我哋係做翻一個娛樂多功能嘅娛樂嘅設施。我哋請嘅招聘嘅只係一啲嘅侍應啦、水吧部嘅侍應啦，就並冇任何嘅女公關嘅牽涉在內嘅。呢個麥拿倫嚟喎，呢個係後面再係普堅尼。先生，非常榮幸能夠喺呢個歷史性，即將以最熱烈嘅一個非常特別嘅來賓，就係國際著名嘅And then on the right hand, finally on the left hand side。嚟全部朋友。舉手 ，hello， 係啊 ，hello， 係啦，sorry。有兩隻嘅醒獅咧，就係護住啊蒼老師啊。好，cap 多張先。有啲嘅 Big Boss 嘅曲奇餅，咁啊有咖喱魚蛋同埋碗仔翅喎，應該係啊。有咩賣點呢啲房其實即係有冇啲賣點？我哋每間房咧都會，你可以入去睇下啦，就有個好大嘅 LED TV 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裏邊就有唔同嘅即係消費啦，就俾一啲後生仔咧，其實攞嚟做 party room 都 OK 嘅咁樣。咁啊房嘅價錢大概係幾多度啊？房因為而家我哋仲喺度調整緊，我哋係根據我哋而家調整緊，因為唔同㗎。例如 NGO 我哋係一個超級優惠價，但係有時可能佢係搬一啲房係我可能例如啦，有啲初創公司啦，佢想揾呢度做可能要做啲研討會嘅，咁我哋又會調翻轉有啲唔同嘅優惠價俾佢哋咯。我哋呢間嘅房又裝下先。呢度有一啲嘅假石牆啦，咁樣。咁呢間房算細㗎啦。咁啊頭先話做訪問嗰間房咧就最大嘅。唱 K 嘅裝置啦，咁樣都係一般嘅唱 K 應該會有嘅嘢。咁啊都有啲以金色為主要啊。咁有啲 shots 嘅杯，咁啊有啲 lock 杯，咁啊有啲嘅金色嘅應該係骰盅啦，照計。係啊，真係咁啊齊骰盅。咁啊〜呢個品牌嘅箭咁樣都係以金色為主啊，金咪咁啊，跟住頭先有啲記者都有問及咧，究竟啲歌有冇拉繩喎嚇？我都好難咁樣睇喎嚇，咁但係唔緊要，我喺度睇下先，以簡體字為主嘅都係咁啊。咁啊，電視熒光幕係大嘅，咁都係我諗有70-80寸啦嘅電視熒光幕。咁而家嘅溫度。哇！應該係獨立嘅廁所啦，照計。好 ，OK， 哇！呢個傳說中嘅金廁所，雖然係金色，咁但係其實佢係都係裏邊係陶瓷嘅，應該都係。跟住有個金洗手盤，咁啊金色嘅裝修，金色嘅裝修為主啊，都係啊。啲走廊係闊落嘅，揼跨一個圈咁樣啊，呢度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即係俾我哋展示到睇到咧，就係話，即係佢都係睇到都係一啲嘅 K 房為主啊，都係，即係主要都係 K 房嚟。啊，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酒吧位，影一影個酒吧位先 ，OK。咁就係，即係幾古老嘅一架車嚟喎。咁就後面 sofa 位就真係好都幾完好啊嚇，即係冇乜啲皮冇乜點拆，即係冇乜甩啊，或者係經過咁多年都好似冇乜裂啊龜裂咁樣啊。咁啊車尾就係咁樣嘅，咁啊都見到即
即係一個單車轆。呢度咧就點解啊？係認同啊！認同，因為香港咧，成個東南亞係冇夜生活㗎，香港係咪咁講啊？即係一個社會嚟計咧，一定係要各樣都有嘅。後生落嚟開下眼界啦！哦，你開眼界，即係班車邊跟老細落嚟開眼界。係啦，係咪咁樣啊？啲老細啊，跟老細啊，啲老友記咁樣啊，落去啊咁樣，嗰陣時嚟計嘅，就叫做一種叫做咩啊？虛榮感又好，虛榮感係嘛？哇！你去過大埔紅名啊，去過咁就得㗎啦。哦，行過廟街睇到東方係意向笨影，哇！啲人出嚟，哇！成街都係流行曲好多咧，簡直係世界之最啊！嗰種虛榮，嗰種繁榮，真係你嗰啲咩舊時嘅東華繁榮錄都冇得比嘅，非常燦爛啊！中西文化嘅交集，吹個百花齊放到你極點啊！真係，哇！雖然我唔能夠身在其中，我都好欣賞呢種繁華，同埋港英政府咁有能力能夠構製出一個中西文化嘅典型嘅傑作啊！哇！同埋維多利嘅盛景，哇！我覺得即係好犀利，好犀利！哇！成條彌敦道啊，嗰啲霓虹燈啊，即係奇彩嘅世界第一迷燈，世界第一維港。唔知點解而家冇咧？冇咗霓虹燈，又冇咗乜嘢，好咗對維港嘅夜色啊！不過我都好希望佢能夠復原，開多啲舞廳啦。我哋唔需走翻呢個舊路就走唔到噶啦。希望能夠吸取世界上各地嗰啲舞廳啊，嗰啲夜生活嘅經驗，然之後跟住再開個舞廳。唔係追嚟喺香港移植人哋嘅經驗，試下，慢慢試下。梗係就一條靚女啦！我哋咁多歌舞團，全國有咁多嘅，你有錢佢就會嚟㗎啦。我哋請嘅招聘嘅只係一啲嘅侍應啦，就並冇任何嘅女公關嘅牽涉在內嘅。